個樓宇維修基金由一啲低層30年嘅維修資助啦，去到高層大廈成立業主會嘅資助，以及去到最近推出嘅一個清拆僭建嘅計劃，都係統一喺個維修基金嗰度嘅。過去房屋局呢個低層維修資助係一個定額嘅支付啊，譬如鐵閘有15,000蚊啦，供水系統係4萬啦，供電總設施係4萬啦，排污渠每組係15,000蚊嘅。現時房屋局呢個資助計劃係唔使成立業主會嘅，佢只需要揾個半數業主喺上面簽名，就可以去房屋局申請啦。咁但係翻轉頭啦，呢等大廈如果未有業主會，咁嗰個申請人最終係以咩名義向一啲業主去申請問佢夾錢啊，或者去同佢商量點樣俾錢嘅問題咧，可能最後去簽下名啊，撞到嗰啲要夾錢嘅問題啊，最後佢處理唔到啊，佢就唔會去房屋局申請啦。之前成功申請嘅啲一梯一伙、一梯兩伙嘅，佢可能攞到4-5千蚊一個單位嘅資源，但係一啲伙數冇咁多嘅，佢可能用翻舊嘅計劃得個幾百蚊。咁如果日後房屋局想完善呢個計劃，可唔可以針對翻每戶有幾多錢去解決呢個問題？咁我估一啲唔係業主會嘅代表嘅申請人，佢去呼籲一啲業主簽名俾佢，去房屋局申請計劃會容易好多咯。嚴格嚟講，要去澳門街做一個工程，去房屋局申請資助，必須係去揾工務局攞到開工紙嘅工程公司，而佢攞開工紙嘅時候，必須要有工程師簽名，必須要買勞工保險，以及真係發現黑工嘅時候，嗰個工程師係會負上刑事責任嘅。我個人建議應該係房屋局俾個表出嚟啦，因為我唔排除，當然啦，工務局都有責任啦，但係可能工務局佢唔能夠界定邊個做大、中、細工程啊嘛。咁如果房屋局咁申請嗰個低層維修資助計劃申請咗咁多年，佢可唔可以俾一個表，曾經成功去房屋局申請咗資助計劃係有咁多？咁所以就係房屋局可唔可以再細化翻呢啲嘢，做翻個優先登記，就係話譬如我下半年呢個表格我就會出㗎，麻煩你可以申請到個工程公司喺上半年嘅時候交定你嘅資料俾你，咁我房屋局下半年度更新呢個表格嘅時候，我會提供翻啲公司名俾大廈業主會揀，所以我嘅意見係統一房屋局嗰邊整理會方便好多。